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雀兒。你好，打劫喎，導演收唔收貨啊？收住先啦，你收住先，咁我收住先。打劫喎，唔夠惡喎。D哥，你呢度睇落最惡㗎啦。如果係打劫，你會點做？拎支槍出嚟咯。仲有咧？講咩？攞晒啲錢出嚟咯。攞晒啲錢都唔夠惡喎。你老味打劫啊！咁得唔得？咁啊 OK，粗口啲咯，係咯。係啦，你準備好未？我哋一齊入去帶翻個套就 ready 㗎啦喎。套一個面亂諗嘢嚟啊嘛，係啊。亂諗嘢，唔使，我自己帶。你老味打劫，全部冇喐。你決定係今咁啊日你哋就係我嘅人質啊！打劫即係一場 show 啦，有 props 有台詞有走位噶嘛，仲有咩啊？人質，即係有觀眾咯喎。咁如果嗰啲冇人知冇人睇嗰啲表演叫咩啊？打飛機、打釘咯，估你唔到得你一個知啫嘛，喎。得你一個爽，冇人知。咁啊搶嘢啊偷嘢呢啲咧，其實唔係好使準備嘅啫嘛。即係咁啊行下街，我突然間好想搶嘢，咁我行埋去就搶啦。咁之後咧咁點啊？行走咯，係咯，梗係走啦，咁啊走啦。有啲人咧做表演其實都係咁嘅喎。咁好啦，我今日就學咗一個魔術咯喎。哇！我隻手指斷咗啊！我要準備俾第二個睇啦，走咗。佢唔俾機會你俾反應，佢就走咗咯喎。望到嘢呢個係打劫添。唔係打劫係另計嘅，打劫有準備噶嘛。OK 我哋成堆人質坐晒喺度，要有反應噶嘛。咁人質同觀眾其實有冇分別咧？冇乜分別嘅啫。而家大家都焗住喺度，今日你就滿懷歡喜，咁我哋睇一場 show 咯喎。你幾大卡士，你大明星都好，你都唔會拍攞個起身走㗎。就好似而家咁，大家可能連我係邊個都唔知，都唔知我講緊啲咩，咁點啊？咪焗住喺晒呢度咯。咁點解啲人要搞咁大場大龍鳳都要打劫咧？因為冇機會。嗱，我就唔係亂笠嘅。根據歷史記載啊，希特拉其實佢細個咧係想讀 art 嘅，咁佢報咗個 art school 喎，咁我就要做創作者，唔收，咁就做咗獨裁者啦。佢本身想畫畫做抽象派，最後咪做咗一個反派咯。咁就機會係咪好重要咧？改寫歷史啊！咁所以在座咁多位仲可以坐喺呢度，我都仲喺度亂講嘢啊，係因為咩啊？因為機會。咁我哋就要多謝邊個啊？我哋要多謝 ViuTV， 多謝 APA， 多謝咁多個電視台，多謝咁多個創作平台，掌聲大聲啲！我仲有槍㗎。OK， 仲有多謝邊個啊？多謝人質咯，佢哋肯睇，你哋先會坐喺度啊嘛！掌聲。咁所以啦，我都希望咧，大家可以做多啲好嘅創作啦，好嘅作品。咁我哋仲可以行出嚟同大家講啊，你好，打劫 Return Reunion Redo Republic Re 咩都好啦，繼續做，就唔係行喺條街度同人哋講你老味打劫。你真係好中意呢個。咁所以記住去睇你好打劫 Return。所以你係 APA， 你唔係 APA 嘅。咁你多唔多？以往多唔多做棟篤笑嘅經驗啊？唔多，第一次。我第一次。第一次。我第一次係咁夠膽上嚟電視度做啊？係。好。你有老師，你問下老師，希望老師俾啲意見咧。你肯出嚟就得㗎啦，最緊要，即係你唔出嗰個機會都冇。你繼續做多啲，我覺得都係經驗做多啲。頭先好得意，你都睇多啲嘢戲啊！有時我幾中意頭先講開我哋嘅 Ronald 啦，哇！佢嗰啲棟篤笑就一流，即係佢都可以做到。咁我諗個節奏嚟，慢慢玩，做多啲。其他幾位有冇意見分享下俾佢？繼續努力，加油，一定得㗎！好難㗎呢件事，係啊呢件事真係好難，呢件事真係好難。棟篤笑我都有我覺得嘗試過，係啊。好赤裸㗎。嗱，今次就肯定你會被人看，即係唔係肯定啦，即係睇爆谷都會見到你啦。咁啊，好唔好啊？個人有個唔同講法㗎啦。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做棟篤笑咧，你要清楚知道多啲乜嘢係棟篤笑先得。棟篤笑會有 punch 嘛，要捉緊啲個 punch，係咪？咁啊，但係經驗好緊要啊！無數嘅棟篤笑表演者都係要失敗過好多次先至得嘅。OK， 咁啊，俾掌聲係好有用氣。即刻用 ViuTV App 同上 Viu.tv 免費重溫，更多精彩節目任你選擇。